每日好辛苦咁樣做嘢，無論點樣努力，結果都係一樣係咁窮，財務自由，諗都唔敢諗。全部啲人咧都好似好成功咁，多姿多彩咁嘅生活，然後再睇下鏡裡面嘅自己，點解我生活同佢哋差咁遠嘅？對我嚟講，金錢咧其實係一種工具，我哋嘅目標咧其實係學習點樣使用呢個工具，而唔係俾呢一樣嘅工具咧係使用翻我哋。今日咧有5件事，我覺得係特別重要。我覺得咧係永遠咧都唔好將咧佢哋同你嘅血汗錢咧掛鈎嘅。第一個就係你唔知自己啲錢咧使咗喺邊度。喺度咧，我會介紹一下咧一個連大行 private banker 咧都會用嘅理財方法啦。咁咧呢一個亦都係最原始同埋最 efficient 嘅理財方法。方法就係咩咧？首先就係先寫低你自己嘅個人嘅目標啦，例如係讀書啊，或者係買樓啊、結婚啊、買車啊等等啊。然後咧再 work backward， 即係咧倒轉嚟計劃啦。簡單嚟講，即係按照你個人嘅目標啦，訂立咧，譬如你今年咧要儲幾多錢，或者係今個月要儲幾多錢，甚至係今個星期你可以儲同埋可以花幾多錢。所以對我嚟講咧，如果你要達成你自己嘅個人嘅目標啦，一啲好遠大嘅目標，基本上咧記帳啊，去記低你嘅收支同埋負債嘅數目咧，係一個必經嘅階段，而唔係好似好多人啦，我都見到係冇計劃嘅，今個月剩低咗使咗幾多錢，剩低咧先諗去儲嘅啫，或者咧係淨係單單咁樣提自己啊慳啲使啦，唔好買咁貴啦。所以咧，呢度幾多人咧真係知道自己咧每個月或者係每個星期花咗幾多錢，花咗喺邊一度咧？我就估唔係太多人有呢個記帳嘅習慣。所以咧，今日咧我就係半推半拱半逼你哋咁樣咧，咁咧我就整咗一個咧1年嘅記帳表俾你哋。咁所以咧我就話係 ring 逼你哋嘅。咁啊唔好再俾藉口自己咧話我唔知點樣去記帳啦。咁咧呢張表咧係可以免費咁樣俾你哋 download 嘅。你咁樣去翻咧下面咧個連結咧就揾到噶啦。唔好將你嘅錢咧花喺呢個信用卡嘅利息上面。信用卡嘅利息咧係世界上最貴嘅利息之一。如果你係冇辦法每月還清咧，你簽落嘅卡數，甚至咧有啲人係淨係還呢個 min pay 嘅啫，即係最低還款額啦。咁其實咧你要付出嘅 APR 實際年利率咧係非常之高。呢個 APR 咧係以複息去計算嘅。以香港咧普遍各大銀行嘅信用卡嚟對比咧，佢哋嘅 min pay 嘅 APR 咧約莫就係35.5%。假設啦，你係爭6萬蚊嘅卡數，而你冇辦法去還清佢嘅，你係講緊每個月還4% 啦 min pay 咁樣啦，咁即係話你每個月係還2400蚊，用翻呢個 average 嘅信用卡嘅 APR 去計啦，即係35.5% 嘅話咧，最終咧你嘅還款額咧就係226552蚊，仲未計你要花30幾年咧先可以清晒呢個卡數，當中咧係講緊由你最初嘅借貸金額嘅6萬蚊咧，最終咧你係要俾多277%。冇花錢去買嘅咧就係 lottery 啦，香港就係6合彩啦，咁喺其他國家就係彩票啦叫。而喺香港要贏得呢個6合彩嘅頭獎嘅機率咧，就係每13983816人裏面咧就有1個去中咗。咁咧而根據咧呢個研究指出咧，最可能好習慣性甚至係沉迷性去玩呢個 lottery 或者係買彩票嘅人咧，通常有2種，而呢2種人咧都有共通點嘅，就係窮人啦。而且咧佢哋咧好容易係為咗呢個彩票啦、6合彩等等呢啲咁嘅嘢咧，去容易上癮。咁第一種人咧就係同 mindset 有關嘅。咁呢一種人咧就通常覺得財富咧就唔係靠累積得到嚟嘅，對佢哋嚟講，財富係通過運氣去得到嘅。佢哋覺得之所以窮咧，係同佢哋冇運氣有關嘅。咁一本書咧喺書局賣可能100幾200蚊一本書，係咪？咁佢哋咧寧願都費事浪費呢啲錢啊，100幾200蚊買本書，佢哋寧願咧花錢去買張6合彩好過啦。對佢哋嚟講咧，6合彩係更加實際同埋更加有機會啦，去贏得呢個財富。咁所以咧，佢哋亦都唔會將呢啲錢咧花喺所謂嘅學習資金上面嘅。咁另外一種嘅人咧就係有特別嘅個別因素啦，咁嗰種人咧真係有一啲特別嘅原因令到佢哋係冇能力工作，冇能力去做儲蓄，可能佢哋係患病啦，或者有特殊需要啦，變成咧玩儲
彩票咧就係佢哋改變佢哋嘅人生嘅，即係對佢嚟講係一個唯一嘅途徑。不過事實上咧，有一啲事發生喺你身上嘅機率咧，分分鐘係仲多過咧係中呢個六合彩嘅頭獎嘅。例如啦，喺美國嘅話啦，就每1100萬人裏面咧，就有一個每年咧係死於呢個飛機失事嘅意外。咁比起我頭先講嘅1300幾萬人咧，咁即係你更容易係發生呢一個飛機失事嘅機會啦，喺你身上度。而另外每年死於俾雷打中而死嘅人咧，就係講緊每100萬人裏面咧就有一個中嘅。咁即係話咧，就頭先講嘅1300幾萬人咧中一個咧，即係話你行出去落雨俾雷打中咧而死亡嘅機率咧係更加高嘅。咁我想話咧，由呢啲咁嘅機率嚟講咧，我就覺得真係唔好再期望自己咧會中六合彩頭獎而去發達啦。如果你唔係我頭先所講嘅第二類人，佢哋係即係特別原因失去咗工作能力，或者係無可選擇地，佢哋唯有寄託喺一啲即係六合彩嘅彩票上面嘅話咧，咁不如腳踏實地將你買彩票嘅錢係花喺一啲學習或者令你進步嘅技能上面，而呢啲咁嘅學習知識技能咧，先係真真正正可以改變到你將來嘅命運嘅一個重要嘅嘢，而唔係嗰張六合彩，只喺自己唔識嘅嘢上面。無論係講緊 meme stock 啊、AMC 啊、咩 GameStop 啊，或者 BBBY 都好啦，又或者係房地產、加密貨幣、外匯，任何嘢都好，只要你係投資喺一樣嘢上面，你必須要自己明白一樣嘢係咩嚟先。投資喺自己唔熟悉嘅嘢咧，其實係一個最危險嘅動作。咁有啲人咧就借口自己咧，我唔識啊，我唔明㗎，咁所以咧佢就外判啊。佢外判俾邊個咧？男女朋友啦、屋企人啦，或者自己個仔、自己個女啦。甚至係銀行或者係一啲金融公司嘅理財經理咁樣啦。當然啦，我唔係話你唔可以 outsource 呢啲咁嘅工作出去，但係 at the end 去控制你嘅錢，同埋咧去 draw 呢筆錢出嚟俾人去投資嘅時候咧，其實都係你自己要 make 呢個 decision。但係好可惜嘅就係，當有啲人咧投資失利啦，或者係出咗事啦，係蝕咗錢啦，佢哋咧就會怪人啦，怪其他人啊，係佢做得唔好啊，幫我係佢幫我咧處理嗰個投資唔好，係佢建議啊，佢俾咗呢個建議我，最衰都係佢啦。總之咧，乜嘢都係人哋衰啦，咁錯嘅就唔係自己嘅。我想講就係最終去控制、去掌控你自己嘅錢嘅人咧，係得一個，就係你。冇人會捉住你隻手去轉錢俾其他人噶嘛。咁就算你太忙，你要俾其他人搞嘅話，你都一定要問問題咯。你俾其他人搞唔代表你可以不聞不問，乜都唔理，要一直咁樣問問題，一直去學係發生咩事，直到你去對 outsource 呢個人係冇任何疑問啦，你唔會皺眉頭啦，係自己滿意啦，你先可以即係放手將自己嘅錢咧交俾其他人幫你處理。咁我見到好多人咧都對股票資本界啦，好多人都問我點樣去分析啊，點樣去估值啊嗰啲等等嘅問題啦。咁我咧因為咁樣我都做咗另外一個課程啦。咁呢個課程咧就係豬豬變成專業投資者必學嘅7大課。咁裏面咧就教翻大家點樣做估值啦，點樣去分析公司嘅財務數據啦，點樣去睇年報啦，等等呢啲好重要嘅基礎知識。如果你係好想自己去學識呢個投資嘅技能，我真心係希望你可以 click 下面嘅 link 咧去睇一睇，了解一下。咁呢一個咧課程係喺特定嘅期間咧，其實係可以 refund 嘅退款。即係如果你覺得成個課程幫唔到你咧，你可以係冇 risk 咁樣咧去退翻錢嘅。對我嚟講啦，學習係改善自己財務狀況嘅最重要嘅一個步驟啦。嗰度咧係唔可以假手於人，亦都冇人幫到你，而亦都冇一個捷徑。唯有咧可以做咧就係自己不斷咁樣做功課去學習啦。千祈咧就唔好花錢去買其他人嘅目光。根據呢個調查顯示啦，喺千禧一代裏面咧，每10個人就有3個人咧係為咗 Instagram 咧而產生呢個負債。而當中咧22% 嘅 Instagram 嘅用戶咧，佢就指出喺社交媒體上面咧，佢花嘅錢咧已經超出咗佢哋可以應付嘅能力範圍裡面。我知道有部分嘅人咧，會可能覺得自己冇一個最新型號嘅電話啊，或者係名牌衫褲啊，或者冇去啲咩好奢侈嘅地方去打卡啊，佢哋覺得好似好冇面同埋冇自信咁樣啦。而你亦都要問一問自己，你有冇一個習慣係習慣用物質去吸引其他人嘅目光呢？當然啦，我喺度講緊，如果你真係俾得起錢嘅話，你花得起，你又賺得好多嘅，收入好高嘅，絕對係唔緊要咧。你可以買幾貴都得，可以享受幾多都得。咁乜嘢係俾得起咧？有一句好簡單嘅準則啦，如果你冇能力係用 cash 去買呢樣嘢嘅話咧，即係話你冇能力去買咯。即係話如果你要通過用呢個信用卡或者通過用呢個借貸嘅方式咧，先係買得到呢樣嘢嘅話咧，
代表你係唔應該買，或者你係直情係冇能力去買。咁即係話有部分人咧，就算係佢冇能力去買呢樣嘢，但係佢都進行一個強行嘅消費，目的就係可能想得到人哋嘅目光啊、注意目光或者係認同感啦。咁其實你係會得到一啲咩嘢人嘅認同感咧？呢度我係好有疑問嘅。咁如果一個朋友因為你唔去打卡、唔去食貴嘢、唔去買靚衫褲嘅話，就唔同你做朋友，或者係睇唔起你嘅話咧，咁其實嗰個就唔係你嘅真嘅朋友啦。咁可有可無。咁你為咩又要在乎佢嘅目光咧？咁如果一啲見你肯花錢先同你有往來嘅人，咁可能佢哋都係想攞小便宜嘅喎。咁你又值唔值得去在乎佢哋嘅目光咧？另外一種人啊，可能係 gold digger 啦。咁親近你係為咗揾金主嘅啫，為咩要去在乎佢哋嘅目光咧？我想話咧，其實你嘅生命咧係淨係得一次嘅啫，而喺你呢個生命裡面生活嘅人咧，亦都係得你一個。即係話喺整個過程裡面咧，其實你係唔需要太在乎其他人係點樣睇你。咁其實咧，乜嘢係先至值得花錢咧？其實冇一個準則嘅，因為每一個人俾每一樣嘅物品都有唔同嘅價值。個重點就係你賦予嗰樣物品一啲重要嘅價值嘅話，你覺得應該要買咧，你就可以買，而唔係調翻轉去為咗迎合其他人或者係社會嘅價值觀，而令到你要去消費去買呢樣嘢。咁對我嚟講，比較中意去用錢去買一啲特別嘅經驗啦。咁譬如你講話去旅行嘅話，咁我會願意去花錢，即係可以睇唔同嘅嘢啦，或者你花錢買書，或者花錢去學一樣嘢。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好嘅經驗或者係技能啦。咁而呢啲嘢咧，亦都係唔會好似其他嘅物質咁樣會過期、會變舊。學咗咧就係你自己嘅呢啲嘢。正如我頭先講過啦，金錢係一種工具，我哋嘅目標係應該要去學習點樣去運用，點樣去使用呢啲工具，可以好好咁樣掌握點樣用呢一樣工具咧，其實係可以扭轉你成個命運人生。唔單止你自己，可能你最愛嘅家人，你都可以幫到佢，或者係幫到其他人。而最原始同埋 powerful 嘅金錢公式咧，就係呢一個現金流等於收入減支出。所以要改善你嘅現金流，改善你嘅財務狀況咧，一係你就係去增加你嘅收入，或者咧係減低你嘅支出。而學習點樣增加你嘅現金流咧，就係等同我頭先講嘅點樣去學習去使用金錢呢一個工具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淨係坐喺度等，咩都唔改變啦，或者係怨天怨地，但係咧又不斷咁樣重複翻你過去咁多年嚟咧不斷做緊嘅金錢嘅習慣咧，其實呢一個現金流嘅 formula 咧係唔會有任何嘅改變。冇改變即係話你繼續每日重複住你嘅生活，仍然咧係喺度呻，你係冇改善生活嘅一日，仍然係好窮，冇財務自由，仍然每一日咧都係落雨，每一日咧個天咧都係黑黑暗暗嘅。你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啦，留言俾我睇，或者咧留言俾其他觀眾睇，講下你嘅睇法，有啲乜嘢咧係你都想話俾人聽，千祈唔好將啲錢咧浪費喺上面嘅咧。好，今日咧我就分享到呢度。如果你中意呢段影片咧，記得 click 翻個 like 啦，同埋最緊要咧係 click 翻個訂閱。訂閱之餘咧要 click 翻個 long 啊，因為好多人咧冇撳個 long 咧就冇收到個 notification， 知道我出咗片噶啦。你都可以 share 俾朋友啦，同埋留言嘅。下次再見，拜拜。